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3月份啦，相信好多留學嘅同學仔都已經準備要執自己嘅行李，所以今日 IEC 想同大家一齊執行李。係啦，咁咧根據學生自己嘅需求啦，同埋航班嘅行李限重，你哋可以揀一個自己認為合適嘅一個行李 size。咁但係咧喺我飛過咁多次嘅經驗嚟講咧，22到24寸嘅行李咧係最容易控制佢嘅重量，同埋會比較容易攜帶嘅。咁另外咧，你會有一個隨身書包啦，同埋一個寄艙嘅行李袋。咁咧呢一個 setting 咧就會係最合適啦，因為咧其實好可能喺長途機入面，同埋你有可能仲要轉機，咁咧就會可能有好大機會會唔見咗行李啦。咁你到時就要同航空公司追啦。咁但係追嘅過程入面，都希望大家可以一直都有啲重要嘢更新啦，或者係到時有需要用到嘅嘢咧都可以揾得到。咁所以咧就盡量建議大家唔好將所有嘢擺喺同一個行李入面，將重要嘢更新，跟住咧將篋入面嘅嘢分2袋啦，一個大一個細，咁樣咧就會係最適合噶啦。咁行李咧應該要準備啲乜嘢咧？其實大致上咧留學清單入面咩都有噶啦。可能英美澳加嘅所有留學嘅清單都一樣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想講一講愛爾蘭到底有啲乜嘢係要帶啦，同埋嗰啲物件嘅特質應該係點樣，即係點樣挑選呢啲適合嘅物品嘅。咁而家就同我一齊嚟開箱啦。好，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所以個行李已經打開咗啦。咁我跟住落嚟就會講一講有啲乜嘢係必備嘅啦，而且係點樣去挑選嗰啲必備物品嘅。咁我哋而家就講一講穿搭啦。咁因為愛爾蘭咧大風又多雨，而且室內外嘅溫差都比較大㗎，咁所以咧洋葱式嘅穿搭應該係會最合適。咁咧我哋而家可以望一望底衫啦，由底衫開始講起。咁咧就好呢度，咁咧因為洋葱式穿搭啦，最入面有一件咧一定係打底衫啦，佢一定要係要暖啦，同埋薄身，咁係確保係吸汗啦，同埋透氣嘅。咁越貼身越好啦。咁呢啲乜嘢顏色啊，乜嘢材質，你自己舒服就 OK 啦。咁Uniqlo 啊，或者係 Bossini 嗰度咧，都會比較多呢啲咁樣嘅 heattech 嘅內衣啦。好，咁呢度可以擺翻入嚟先，攞起呢兩個。呢兩個係一陣要講嘅比較特別嘅嘢嚟嘅。好，咁咧內衣講完之後咧，其實就要講一講普通嘅上衣啦。咁上衣其實都係呢一啲啦。咁我自己嚟講咧，就好中意買 Uniqlo 嘅搖粒絨樽領上衣嘅。咁你見到我着住一件，跟住又帶住一件咁樣啦。咁因為佢比較暖嘅。咁係咯，洋葱式穿搭嚟講，跟住愛爾蘭天氣又咁凍啦，咁我就會比較中意着樽領衫嘅。咁但係咧夏天都會係比較清涼啦，但係又未到熱嘅嗰個狀態。咁所以咧，其實你準備一件咁樣嘅薄身嘅羊毛冷衫，其實係最合適嘅。呢啲咧天氣凍嘅時候可以笠落去，又再暖一件啦，或者係天氣唔凍清清涼涼嘅時候着一件咧，咁都透氣啦，舒服，同埋夏天都着得到嘅。咁啊，折翻好呢一個先，係啦。咁所以咧，要有一件打底衫啦，跟住上衣咧就隨你自己喜歡，你嘅喜好，你嘅愛好去揀你嘅上衣。咁咧，除咗上衣咧，仲有啲外套嘅。咁咧呢啲羊毛冷衫仔啦，咁係咯，斯斯文文，跟住又幾暖，都唔錯嘅。係啦，咁又係啦，擺翻落嚟。咁咧呢一件咧，就係我喺愛爾蘭咁耐7年。一路都好中意嘅內衫啦，你唔好睇佢咁核突啦，即係好老土啦。但係天氣凍嘅時候，你着喺入面根本就冇人睇得到啦。同埋佢係好暖啦，暖得嚟咧，你覺得熱嘅話咧，佢係運動嗰啲外套啦，佢又好透氣喎。咁所以佢其實係真係好適合嘅，好適合要帶嘅單品啦。咁當然咧，如果你覺得核突嘅話咧，你可以再睇下有冇啲靚啲嘅運動外套啦。咁就係都係類似搖粒絨嗰啲咁樣嘅質地啦，咁就透氣但又暖嘅。咁啊，折翻好佢先。咁另外啦，要講一講嘅普通嘢，即係上衫講完啦，咁就到下身啦。咁下身都係普通嗰啲老土嘢啦，就係秋褲打底褲。咁因為呢度都相對嚟講凍嘅，同埋佢係濕冷嘅嗰種凍啦，咁所以如果好怕凍嘅人，即係好似我咁啦，就會
準備一條咁樣嘅薄身嘅打底褲啦，咁就咩顏色都 OK，因為都唔會睇得到。咁就準備一條打底褲，咁就已經足夠一兩條啦。咁牛仔褲又係啦，其實都係一兩條啦。咁唔同嘅顏色準備一兩條，返學放學都好輕鬆好簡單嘅。同埋呢度真係好凍好凍㗎，所以咧帽啊，大頂帽啦先係重中之重，即係咁樣。即係喺呢度嚟講啦，你都好難話好似香港咁着到好光鮮亮麗，但係又超級暖啦，係冇咩可能嘅。除非你自己揸車啦，咁可能以後你喺度發展嘅話咧，有架車就會方便好多嘅。不過講起車嘅主題咧，我哋以後都會拍一拍嘅。係啦，好啦，咁就講完咗底衫啦，跟住上衫啦，仲有下身要注意嘅嘢咧。而家就講一講啲外套。咁我準備咗3套我認為應該要有嘅外套啦。首先咧就走唔甩就羽絨啦，咁當然係因為佢暖啦，同埋輕身，咁所以應該都會係比較多人會要帶嘅一啲外套單品。咁接翻起佢先。好，咁另外咧就有兩件外套啦。其實如果你覺得唔需要有兩件咁樣嘅外套咧，合二為一揀一件就 OK 嘅啦。咁咧就係超級防水真心防水嘅防水雨褸款嘅風褸啦，即係佢肩係線水，比較似雨褸嘅一啲外套，又或者係線水嘅風褸。係啦，咁呢啲風褸嚟講咧，喺呢度都好方便啦。首先佢防水或者線水啦，第二就係佢會比較能夠保持到你體內嘅溫暖，咁所以佢會係喺愛爾蘭嚟講，我認為你必須要有嘅外套啦，因為真係成日落雨嘅。咁除咗風褸啦，而家都可以講一講啲鞋啊，就係呢一啲啦。咁就我相信咧喺香港啦，無論男女咧，都一定會有隻小白鞋。咁咧小白鞋嚟講咧，都一定有一個挑選嘅準則嘅。咁就係唔可以係網面或者係布面嘅鞋啦。譬如係 Converse 嗰啲咁樣嘅布鞋咧，喺呢度咧就盡量唔好戴，因為咧佢一嚟咧落雨嘅時候咧，你隻腳又濕啦，然後咧又會係好難洗得乾淨。咁我曾經都有買啲網面嘅小白鞋啦，咁基本上係3個月之後就已經污糟到一塌糊塗，點洗都洗唔乾淨。咁因為呢度會落雨落得多啦，咁所以你落雨嘅時候，啲泥沙又會跟住帶起上你隻鞋度，係好容易污糟嘅。咁所以咧，一對即係呢啲光面嘅鞋咧，就好容易打理啦，同埋唔會令到自己濕手濕腳啦。呢一對都係，咁即係呢啲咁樣嘅皮鞋啦，Her 啊呢啲咧防水嘅就最好不過啦。頭先咪講咗有2樣嘢係要特登提及嘅，就係水樽啦同埋遮啦。咁點解水樽咁緊要啦？一嚟係我哋經常飲暖水啦，咁另外咧就係愛爾蘭咧就經常會飲一啲過濾水或者水喉水啦，係好少人會煲水嚟飲嘅。對於我哋呢啲南方人啦、亞洲人、香港人嚟講咧，其實就飲煲滾咗嘅水咧，當然係最好嘅。咁因為呢度嘅水係硬水啦，比較多礦物質，而我哋喺南方啦、喺香港啦嗰啲嘅水質咧，都係會係軟水啦，咁咪冇咁多礦物質嘅。咁所以咧，我就比較習慣係喺呢度過濾咗水之後咧，再煲滾咗佢。咁煲滾咗嘅礦物質就會沉澱喺底啦。咁我哋係用呢個暖水樽去做翻一個保存咧，就會比較好。咁咧，遮點解咁緊要咧？咁當然係因為呢度365日、270日都落雨啦。咁喺西岸更加嚴重啦。咁因為我以前喺西岸讀書嘅，咁所以咧又大風又大雨啦。我一年係爛咗7把遮嘅。咁7把遮就都已經唔係話買遮嘅錢啦，仲要係你經常爛遮嗰個狼狽嘅狀況咧，實在係你唔會係好想遇到嘅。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買一把咁樣嘅遮啦。咁呢把遮有咩咁特別咧？開俾大家睇。咁就咁咧，你見到啦呢把遮啦，呢一個位咪特別深色嘅，咁佢就係一個雙層設計啦。咁你喺呢度伸隻手出去啦，見唔見到啊？其實係通嘅，咁你通嘅時候啦，咁啲風咪咁樣入嚟嘅，佢就會喺呢度出翻去，咁所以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防雨啦，但係又會扇風嘅一個功能喺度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自從換咗呢把遮之後咧，就冇爛過遮啦。咁
咁喺好多個滂沱雨夜咧，呢把遮咧都幫咗好多好多嘅情況嘅。咁同埋咧，有陣時你唔係日日都着風褸出去噶嘛，咁你都想靚嘅。譬如有啲重要場合咧，你都要着，譬如係即係可能出去見客又好，有啲新嘅活動啊，識新嘅人咧，你都會着得比較亮麗嘅話咧，其實帶一把呢啲嘅遮係會最方便嘅。咁但係咧，如果留學嚟講咧，我當初真係冇咩特別活動或者大日子咧，都係日日着風褸嘅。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呢條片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去揀一啲留學必須要有嘅行李單品啦，跟住揀好自己嘅遮啦，同埋係揀好，總之就保暖啦。喺你可以留學嘅階段入面，好好照顧自己，保重自己身體係最重要嘅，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讀書要係咯，享受讀書嘅時間啦，努努力力啦，跟住有所成就。咁IIEC今日條片就到此為止啦，小編同大家下次再見，拜拜。